我哋始終都係有能力嘅，只不過我哋需要慢慢去消化同埋了解工作安排咯。呢度咁樣知唔知？係啦，啱啦，好仔，望住，咁樣，叻，知唔知？自閉症需要有一啲特性，但係就需要慢慢去消化一下我哋嘅工作咯。其實佢哋比普通人冇咁怕悶啦。佢哋有時啲工作好重複嘅喎，我見佢哋從來好少見到有邊個話，哇，又係做呢啲又好悶。佢哋係做得熟悉嘅重複嘅工種，佢哋係好中意做嘅。我哋以前有個刀手㗎，我即係模仿到佢嘅，大約6個月咯，因為我學比較快㗎嘛。佢係好緊張佢嘅工作啦。其實自閉症嘅朋友喺情緒管理或者與人溝通方面，相對普遍係弱啲嘅，但係佢係好肯去改去練啦。因為因為我自己本身平時唔係好合群嘅，我中意比較靜嘅，唔中意比較嘈，自己都唔中意嘈咯，唔中意人，我唔中意啲成日人好多人嘅地方都唔中意咯，要慢慢努力改咯。要到之後，我係喺心度自己諗，我係做嘢嘅，因為我要慢慢要明白即係一個公司係要係一個人要合力嘅，唔可以一個人嘅。我中意依家呢一份工。我規劃好嘅，但係大前提係4點或3點翻到去工廠㗎。唔好，翻嚟中意添，將自己嘅能力貢獻俾翻有需要嘅人。我可以將自己切好嘅菜，將自己做好嘅嘢送俾啲更加有需要嘅人。例如有啲客戶咧係香港嘅。去睇路先嘅，但係我平時執嘢最大原則就係遠嘅地方去執先嘅，例如屯門啊、天水圍啊、元朗嗰啲咧，一定要第一時間執咗俾佢先嘅。教順咗嘅工友，佢哋嘅出席率啊或者紀律係好好嘅，我覺得有時比較翻，似乎真係比普通人好好多添喎。同埋最重要嘅就係我哋需要，同埋我啲自閉症或者係需要同人溝通嚟了解啊，反而了解下我哋自己。自閉症，我哋嘅內心世界係點樣嘅？最緊要能夠接受，要接受到，只要能夠接受到嘅話，即使一個自閉症患者都係能夠可以融入人群之中。